呢部係我哋香港第一部機嚟嘅，係啦。等我哋有請老闆出場，為我哋介紹下呢個機械啦。哦，其實佢係有個 AI 喺後面嘅，咁啊，我哋個顯示屏啦，呢個顯示屏上面咧就揀咗你想要嘅咖啡，咁你可以即時俾埋錢，我哋支持埋香港八達通嘅，係啦，咁俾完錢之後咧，個機械咧就會自己開始做咖啡啦，咁啊攞豆啊、攞奶啊、攞冰啊都得嘅，咁我哋可以有成30幾款嘅。咁大概製作一杯需要幾多秒咧？快嘅話就唔使1分鐘，係啦。耐嘅可能係分零鐘到2分鐘左右。我哋香港公司嚟嘅，直情係呢部係我哋香港第一部機嚟嘅，係啦，製作係完全唔需要人。我哋今日係第一日係啊，測試係睇個反應都好有趣，都好彩我哋就可以第一次見晒。其實我哋之後可能仲會做其他即係奶茶嗰啲都飲品為主咯。大家快來跟第一次面世的咖啡機械人打個招呼吧！